大家好啊！今日咧又喺珀斯咧揾咗啲地方咁樣行下，順便咧儲下步數。咁頭先咧就喺 Fremantle 嗰個嘅巴士站啦，就搭咗20分鐘巴士咧過到嚟呢一區。咁今次咧就係想去呢一個嘅 Alfred Cove Nature Reserve 咧去行下嘅。今日嘅天氣咧係非常之熱嘅，即係我會 feel 到咧，依家背脊都好似好濕咁樣。咁頭先望完嗰個 reserve 之後咧，咁隔離呢度有一個嘅好大嘅公園啦，咁就叫做 Troy Park，咁應該就係再向前有個大草地嗰度啦。咁原來呢度咧都係一啲澳式足球隊嘅訓練場地嚟嘅。依家咧就諗住沿住呢一個公園啦，跟住咧就一路再沿住 Swan River 咁樣咧，就睇下行去其他嘅都係類似嘅公園啦，或者係啲保育區，咁去睇下係點咯。咁順便就喺 Perth 呢度都行下。咁原來咧成個黃色嘅部分咧，都係呢一個嘅 Alfred Cove Nature Reserve 嚟嘅。咁而家我哋咧望向嘅呢個區域咧，藍色區域咧就嚟到呢一個嘅 Swan Estuary 嘅 Marine Park，咁攞嚟保育啦，咁同埋咧有一啲灌溉嘅作用。咁其實最近咧一路行嘅時候咧，都會一路可能 download 一啲 podcast 啊，或者可能 YouTube 裏面一啲資訊性啲啊，或者可能係關於歷史啊、文化等等嘅片咧。咁我覺得其實都
即係個人都好似會平靜啲，即係可能一路睇住個景，一路儲下步數，一路又聽一啲可能有幫助或者可能係嗰個嘅知識含量高啲嘅一啲片嘅話咧，咁其實都係一件幾好嘅事嚟嘅。有冇人都覺得呢度啲樓幾靚？咁沿住呢個 Swan River 咧行嘅一段嘅路咧，就嚟到呢度啦。咁跟住咧就再順住呢個有個彎位啦，跟住咧就去到另外一個嘅公園啦。依家咧，我哋就到咗另外一個叫做 Blackwall Reserve 嘅地方，都係有一個好靚嘅海景。
今日嘅行路之旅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最後用一個好靚嘅海景收尾。咁啊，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攞條片拉出嚟俾身邊嘅人，咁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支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最後都行咗接近2個鐘，消耗咗300幾卡路里，keep 住咯。希望每日都行到1萬步。